飛與小飛，阿媽媽咪。我中意接嗰啲答唔到筆記。原來係古佬嚟嘅李慧儀嘅古箏表演啦，佢啱啱先攞嚟彈，幫人彈真係女王級數啊！我知佢今晚表演嘅歌曲係《廿年前啊嘛》，呢首歌用咗鮮明生動嘅音樂形象，描繪出一幅相對比較簡單嘅民間風俗嘅世界場景。大家俾啲掌聲，我哋嘅古箏女王啦！有請天地之子嘅李慧儀同學。
佢嚟啦！啱啱嘅古裝表演真係好精彩啊！搞到我而家都想表演一下添。我哋而家喺度夾緊 band 㗎，我都想表演。間嘅喎，跳繩。過嚟。係啊，最得呢兩句對話添喎。咁你哋就要向中文戲劇隊學習一下啦。佢哋有乜咁巴閉啫？佢哋喺今年全港學校戲劇節入面攞咗5個大獎，分別係傑出演員獎、傑出合作獎、傑出劇本獎、傑出舞台效果獎同埋傑出演員獎。你話巴唔巴閉啊？巴閉！而且今次嘅劇本係由全體演員共同創作嘅，故事係講一名富豪分俾佢4個仔女100萬嘅故事。中安戲劇隊嘅小演員真係有才華。你哋話，如果你哋有100萬嘅話，你會點做咧？我啊100萬，咁就太好啦！我會坐飛船去外太空旅遊，我仲會發明一個幫我做呢個嘅機械人。正喎，我支持你，你發明咗我第一個禮拜。如果我有100萬嘅話，我會搞一個最 fancy 嘅生日派對，因為我下個月生日啦，我邀請晒全港所有嘅小朋友一齊玩。我覺得有兩拉人，你1月生日。我梗係會邀請埋你哋啦，You're my best friend。耶！耶！唉，真係羨慕你哋嘅友誼啊！係啦，咁都如果你有100萬，你又會做咩咧？我會發明一個隱形嘅書包，令到我啲文具同埋書都會變隱形，咁唔使日日孭書包，咁咪唔使咁辛苦咯。聽落去又幾酷喎！可唔可以有一件隱形嘅衫，咁我着住嚟打機，阿媽都見我唔到。講得幾盞鬼喎！你哋唔好咁啦，淨係諗自己咁多錢可以幫到好多有需要嘅人，甚至改變世界。改變世界？師兄，你想做咩啊？而家環境
裏面4位子女嘅性格都好唔相同，佢哋又會點樣用呢一筆巨款呢？我哋一齊細心欣賞佢哋嘅表演，富豪的故事，俾啲掌聲佢哋。開杯！佢哋靠咩生存呢？老爺會每日俾100萬，邊個靠呢一筆錢喺出面生活得最耐，追錢翻嚟屋企嘅嗰個人就可以繼承我全部嘅財產。唔得，咁真係唔夠公平㗎。係咯係咯。如果佢哋唔識嚟錢，俾幾多錢佢哋都冇用啦。今日佢哋使晒啲錢可以靠邊個啊？梗係我哋嘅財產邊下啊！咁就邊個人？唔係啊，我哋講曬自己啲錢俾人上咗算啦。啊，呢個人又咁惡，俾人哋只會係衰人冇朋友咯，有氣勢嚟冇人幫咯。老爺，三小姐係就係聰明，但佢就唔怕醜冇自信，點能在出面面對咁多陌生人呢？個個講得啱啊 ，Candice 我唔好咁易識㗎，我爹哋咁眼曬，一定好平少少識㗎嘛。四少爺的確有人擔心，萬一四少爺出邊跟埋啲壞朋友一齊飲酒、食煙，甚至賭博，咁點算啊？如果佢夠唔生呢個，就更加冇資格繼承我嘅財產啦。細佬啊，家產啲嘢遲啲先至處理啦，你應該先至60幾歲。係咯，老爺，你啱啱先住嚟廠上，我好地嘅先，遲啲再打算啦。今次手術成功啫，攞俾以後都冇事。嘅基樂學生，同埋喺背後好用心訓練嘅老師，我哋再請佢哋出嚟咁樣俾一次意義嘅人喺台上。嗌飛！嗌飛！That's the end. 有請中國舞。有冇仔嚟揸旗？光頭獨奏。直隻獨奏。喺隔離講下嘢啦。古箏獨奏。仔啊！仔，唔好啊！嗌飛叫我唔好咁大聲講啊！咁嗌見咯，見咯，見咯。唔好啊！小低還錢，唔好啊！小低，爭我50。唔記得啊？唔記得啊？俾啲笑容。唔得，好攰啊你，好重，哇好多人喎，超多人喎！好多人啦！阿帕超嗰邊，阿帕茲好似都跳舞喎，阿帕茲好似跳埋其他舞。阿飛，仔，依家有請嗱，二位校長譚德夫校長、周志華校長、郭鳳山女士，大家都冇笑容二名校長一齊上台呢張大跟住頭乾晒，冇遮過，成棵椰子樹咁啊！基樂之星。
哇，仲 MC 有嘅，可唔可以拍埋頭？好唔得？我哋呢個行橋啊！我橋我應該下晝談吧。下晝又有表演。咁咪唔係我哋表演。各位校董、各女士同埋陳校長，先生到場要地下演員室休息一陣。走啊！4C 班13號林買飛， 13號。係校長，校長。我同呢號跟你哋歌手一樣，一開嚟演唱會之後，都會幻想演唱會後先發作證，今晚未過我已經有啲打超㗎。唔好咁啦，我哋再練好啲，下年再踏入呢個人人都夢寐以求、一展所長嘅舞台。好，咁明年再見，拜拜。天朗，喺呢邊，嗌聲，我就話4C 班13號林買飛。勁嗌聲。拉你好啦。好啦，唔該晒我哋小思怡，今日嘅才藝會已經圓滿結束啦，俾多次掌聲我哋嘅小思怡同埋。拜拜。有咩事啊？